正准备行动。终于逼到师威出嚟。中大校长沈祖尧话会尊重师生嘅选择，喺场地方面会尽量配合。佢哋即系表达自己嘅诉求，同埋向即系政府系讲佢哋嘅意愿。咁我哋系支持佢哋。我哋一向都系鼓励学生同埋年青人系有独立思考嘅能力嘅。咁但我哋同时亦都觉得即系系去认识我哋嘅国家系一件唔系一件错嘅事嚟嘅。咁所以希望佢哋喺两者之间系取得一个平衡啦。佢希望绝食人士注意身体，